好啦，我哋嚟呢個咧慶回歸呢度睇熊貓，排緊隊安檢。好，入咗場啦。好，我哋呢度睇下咧，叫親親熊貓區啊！呢個啊，見唔到而家嗱，人又多，公仔都多。好，你埋睇下先嚇。嗱，地下有好多呢啲各種特色嘅熊貓嚇，個個唔同形態喎。啊，呢隻幾得意，係咪？啊，呢隻趴喺度嘅。隻都有唔同嘅造型喎，呢個揸住個竹葉添啊嗱，好得意係咪？據說現場有180幾隻熊貓啊！嗱，咁而呢度有兩隻大嘅充氣熊貓，啲喺度影緊相啦，我哋就唔埋去啦。嗱，呢度有一隻充氣熊貓。好啦，周圍都係熊貓。好嗱，跟住呢度咧就係所講嘅星光隧道啊嚇。係，好靚啊，七彩啊！嗱，佢就有不同年份嘅大事紀錄啦。嗱。國際機場1998年啊，嗱呢邊97啦，係啦，嗱都有記錄一啲香港嘅大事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就係我愛香港，豐衣足食，有一堆蛋撻喺度啊，蛋撻啊，蛋撻係啦。好，跟住呢邊呢，就係繼續我哋嘅一啲懷舊嘅燈飾啊！呢度夜晚唔知應該會唔會開燈咧？可能都唔開啦，夜晚。好，另外一邊，我哋香港嘅特色啊，霓虹光管啊！都日啦，以後有人點唔慢㗎？好啦，最後一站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大型嘅燈光啦，有獅子頭啦，呢夜晚好靚咯，着晒燈。嗱，中間28週年紀念啦，兩個獅子頭啦。好，咁就係咁多啦，行晒啦。好啦，個天咧開始陰陰地喎。嗱，佢而家開晒啲燈嘅招牌咧，嗱有燈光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呢邊，嗱開晒燈㗎啦，暗暗地嗱就開咗燈啦。頭先就冇開啦，嗱而家開咗啦。